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。今日係3月28號2024年，我係 Boris。首先祝大家有個愉快嘅復活節。咁星期五呢係 Good Friday 啦，咁所以嘅股市係唔開㗎。上個星期咧同大家講啦 Jerome Powell 咧喺 FOMC meeting 入邊咧，等於係俾個綠燈俾投資者，話俾你知啦，你買股票啦，因為未來會減息啦。聯儲局繼續咧一種係比較放鬆嘅政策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啲鴿派嘅説法啦，就話要減息3次啦，又講通脹咧就唔係問題啦。其實通脹一路都已經升咗2個月㗎啦。咁即係話其實嚟講咧，好可能喺下半年咧就會見到通脹就會馬上開始向上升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咧好多嘅commodities 啊，話黃金啊、銅啊呢啲嘢都開始升緊嘅。即係如果你察覺到呢段時間咧係好容易賺錢嘅，因為咧如果你係買啱嗰啲板塊嘅話咧，呢段時間咧就有錢執㗎啦。咁自從阿鮑威爾講咗咁鴿派嘅學説咧，咁股市一週之後啊，咩板塊表現係最好嘅咧？你會好 surprise 啊！你以為可能科技股即刻有反應啦，係咪？其實科技股係咁多板塊入邊一個星期嘅回報咧係負數嘅。咁咧 consumer cyclical 咧係差唔多係得0.0，本來呢啲咧都係對減息係比較敏感嘅，但係咧市場選擇係買咩咧？買電力股啊，係買最保守嘅板塊電力股。另外能源啊、base materials 啊呢啲咧都係對通脹敏感嘅板塊。咁呢兩個板塊咧表現係相當之強弱嘅，甚至你講到係 real estate 啊、地產啊都開始表現非常之好啊。咁個市場話俾大家咩信息咧？就係話減息啊，咁當然會刺激嗰啲電力股啦。但係減息嘅背後將來有機會有咩咧？通脹又會出現啦。咁所以呢個經濟咧都已經可以咁講咧，俾聯儲局呢啲咁樣嘅政策咧搞到好混淆啦。咁如果你睇30個交易入邊啊，咩板塊表現最好、回報最高咧？你都會好驚訝啦。點解咧？因為絕對唔係嗰啲以往最強嘅板塊嚇。表現最好嘅係能源板塊，能源係升咗7.77% 嚇，喺30個trading day。另外咧係 material 啊，呢啲係黃金啊、金屬啊、base material 啊，或者係 commodity 啊，呢啲反而係同埋呢個 energy 係一齊大升嘅。咁第3個板塊升得最好咧係電力股啊！大家可能都諗唔到，電力股一路係喺包尾呢啲咁嘅板塊，居然咧喺30個交易天入邊佢係表現最好啊！跟住係 financial 嚇。咁你睇下其他嗰啲以前嗰啲最強嘅，例如咩咧 communication 啊、discretionary 啊、科技啊、technology 全部都係 negative 嘅。咁即係話個市場嘅錢啊係開始 rotate 嚇，即係輪轉去到其他嘅地方㗎啦。咁今日咧我會同大家講啦，就係話有啲咩嘢你要留意啊。如果當銅啊、金啊、油啊，甚至天然氣啊都開始會升嘅時候，買啲咩最好啦 ？OK？咁道指咧就已經係差唔多接近呢4000點啦，但係呢個星期咧你睇佢咧都係想 test 翻上個星期啊即係個高位嘅啫，都未能夠即係話 test 到，同埋咧佢好接近呢個4萬點呢一個 wedge 嘅阻力位啊，所以道指啊係咁多個板塊入邊唯一係其實可以咁講咧，佢係表現好過Nasdaq 嘅 ，OK 因為你如果睇翻其他指數咧，佢大家都係超賣，但係道指仍然可以喺上個星期啦突破有個高開，雖然收低啲嚇。另外我哋睇 S&P 500咧，就真係咧喺呢個咁狹窄嘅 channel 咧吹得太耐啊！佢仍然喺呢一個嘅20
天平均線上邊，OK，但係咧佢距離呢一個200天平均線咧已經係13.9%㗎啦。咁而且佢由10月呢個低位升上嚟嘅話咧，呢個係一個歷史性咁長嘅日子，可以咁講下，係冇超過5%嘅回吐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多人都觀察就係話，哦，呢個市都唔會跌㗎啦，同埋呢個市咧最多跌咪就3-5%，咁跟住又升翻上去啊。OK，嗱，如果係真係咁咧，就唔需要見到呢一個 money flow 咧就一路咁樣跌落去嘅。如果個市場真係可以維持，咁我相信始終都係會有機會產生一個調整嘅，因為咧呢啲係周期性嘅問題啦。當個市場係進入超買嘅話，周期性嚟講，佢應該就係要回吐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呢啲咁樣嘅窄幅嘅收窄咧，好往往就係話冇咩動力可以將佢繼續推上去。至於 Nasdaq 100 Index 咧，就呢個咧就更加弱啦。大家睇到啦，喺6日之前咧，佢搣咗一個高位啦，低收啦，咁跟住咧基本上5日咧都係喺呢一個嘅即係高開低收嘅 candle 下邊呢啲地方移動嘅。咁即係話咧冇咩力推佢繼續上去嚇。咁另外就係話佢已經破咗呢一個 channel 嗰個 bottom 嗰個。即係下邊嗰個支持位，咁佢仍然喺呢一個嘅20天嘅平均線上邊，咁大家就要觀察啦。如果佢真係連續幾日破咗呢個20天嘅話咧，咁咧應該咧Nasdaq 咧係會係咁多個指數入邊係比較弱嘅表現嘅指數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 MDX 嘅周圖啦。我哋見到 MDX 嘅周圖咧，呢度咧係一個 wedge pattern 啦，呢個叫 rising wedge pattern 啦。咁呢個 wedge pattern 咧，基本上一路收窄一路收窄咧。咁去到呢一個尖位 apex 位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咧納斯達克100咧，基本上咧就係差唔多係4-5週時間咧喺呢啲地方係上上落落嘅啫。咁而家咧佢已經係破咗呢個 wedge 啦，咁所以咧呢度咧距離個200天咧亦都有成12.8% 咁多啦。咁會唔會過咗呢一個復活節假之後咧，喺4月我哋開始見到佢跌破呢一個20週嘅平均線咧？咁我哋就慢慢睇下點啦。嗱，而 Russell 2000咧 Small Cap 指數咧係咁多嘅指數入邊表現最好嘅。嗱，點解咧？嗱，因為如果市場預計係會減息嘅話咧，對 small cap 細嘅股票嚟講咧係利好好多嘅。原因因為大部分嘅 small cap company 咧，佢哋係債務多啦，同埋咧佢哋個 borrowing 即係借錢嘅需求係好大嘅。咁如果係細公司佢知道未來息口會減嘅，咁佢哋股價咪開始會升咯，盈利會增加。所以如果喺未來嘅6月聯儲局真係減息，同埋咧佢可能會減多2次或者3次啦，咁嘅話咧就會對 small cap 股更加嘅利好啦。咁所以咧喺下半年咧應該係過咗6月之後咧，我相信 small cap 咧就會做得相當好嘅。但係 small cap 咧一定要突破呢一個嘅210至215啊 ，IWM 要突破呢一啲高交投量嘅地方，突破之後咧佢就應該就冇問題㗎啦。嗱，頭先我哋講過啦，嗱，如果我哋睇1個月嘅 performance 咧，就係 energy、base material 同埋 utilities 係做得最好啦。如果我睇翻一季個表現嘅話咧，就係 technology 啊、communication service 同埋 financial 啦。咁但係咧原本喺底嘅表現最差嘅，而家咧就去到最高嘅地方啦。就呢個就係市場 rotate 或者市場輪轉嘅情形啦。咁亦都代表啊，你要跟住嗰啲錢走你唔可以仲走去買 technology 嘅 ，OK？ 因為咧 technology 已經變成一個 lagging 嘅 indicator， 甚至會有比較大嘅調整啦。嗱，咁我哋睇睇紐約交易所啦，呢一個係 Maclaurin Volume Oscillator 啦，意思係睇咩咧？最主要係睇佢有幾多股票嘅交投量係參與嗰個上升同埋下跌。
如果大部分嘅交投量係開始向下去，即係話啲人係賣股票嘅 selling volume 係多過買入嘅 volume 嘅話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咧呢一個 oscillator 咧就會係咁樣跌落去㗎啦。嗱，每一次咧當個股市開始跌之前啊，差唔多1個月時間咧，呢個 oscillator 咧就已經係 peak 咗，跟住跌落嚟嘅。嗱，咁大家留意下啦，呢一個 Maclaurin Stock Only 嘅 Volume Oscillator 咧，基本上係1個月左右啦，就已經係 roll over，即係轉咗彎跌落嚟啦。咁雖然個市場啊，紐約交易所仲係向上去嘅，但係呢個背離情形話俾你知咧，就應該係差唔多1個月時間後咧，即係我哋講可能4月頭左右啦，第一或者第二個禮拜啦，呢個市場應該就會開始 roll over 嘅。嗱，咁最後咧，我送俾大家一個 bonus chart 咧，就係我哋美元嘅 Elliott Wave 嘅 counting 啦。嗱，美元咧喺2021年咧見到底之後咧，係產生咗一個5波嘅大嘅升幅嘅。咁呢個升幅咧，基本上咧你可以數到咧，就係1、2、3、4、5嚇咁樣上到去嘅。嗱，你話要點解要咁樣數法咧？咁呢個咧係一個 theory 啦。咁你要同你講呢個 theory 咧，可能要講1、2日先至講完點解要咁樣數啦。OK 嗱，但係咧佢跌落嚟嘅時間咧，佢咧就會有一個大嘅 A、B、C 嘅 correction 啦。有時係 A、B、C 可能係橫行啊，有時係同樣幅度嘅跌幅啦。咁我相信咧美元咧基本上嚟講咧，佢呢個成個嘅架構咧係一個即係熊市架構啊，即係 bearish 嘅架構嚟嘅。OK 嗱，咁佢呢個架構咧跌落去嘅話咧，就應該睇到佢 A wave 咧就應該係結束咗啦，呢個 A wave 啦，跟住咧一個大嘅 B wave 嘅反彈啦，所以我哋而家應該進入咗呢個 C wave 5波嘅下跌啦，而呢個 C wave 咧就會係1、2、3、4、5咁落去嘅。OK 嗱，咁呢個咧話俾我知有咩咧？就未來美元咧係會相當之弱嚇。嗱，點解美元弱咧？好簡單咧，減息啦。第二個就係聯儲局繼續印銀紙啦。QT 又玩完啦，再加埋拜登又要印多啲銀紙出去俾政府用啦。咁呢啲咁大嘅 fiscal 嘅即係稅務 deficit 咧，對於美元嚟講係相當之 bearish 嘅。OK，咁即係話咧，美元咧未來應該就會咁跌落去。嗱，咁美元跌落嚟咧，就會喺宏觀上產生好多嘅投資機會啦。咁如果你想知道有啲咩好嘅投資機會，當美元會下滑嘅話咧，同埋利息下滑咧，就唔好錯過我哋以下嘅 video 啦。咁今日我哋嘅 preview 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